又同 Canary 換咗新 rim 14寸，幫換晒 brake， 洗車啦，仲有做咩呢？洗完車啦，咁呢我就裝咗呢套嘢入去啦，呢個 suspension， 因為咁啱要用 suspension 就試下呢個啦，睇下得唔得啦。今次就去我朋友嗰度啦，俾佢搞一搞adjust啊，呢個師傅嚟噶，alignment友好勁噶。好啦，混掂咗響 camper 就響度試下路啊，試下啲彎路啊，掟下彎啊，調下彎啊，睇同車掂唔掂 suspension 得唔得？好啊，嚟咧就試下去啦。第一就覺得唔要硬先啦，唔要太硬啦，最緊要。落嚟就唔要好燉啦，你知啊，啲 suspension 好硬好燉嘅，呢個就覺得冇咁緊要啦 ，OK 啦，屬於係好順下啦，掃乾啦，冇咩曉發啊啦未？So far so good 啦，好似話齋 feel 到好定喺同車。呢個 suspension 應該係唔錯下啦，冇咩 body roll 啦 ，feel 到發嚟發氣嗰陣時啊，掟彎啊 ，OK。我冇講話，你就 enjoy 下個 music 啦睇我點樣飛車啦。準唔準？我唔係 pro 嚟噶有咩指點下我啦啱唔啱揸到我？點都有啲摩多有成嘅，咁就冇揸到咁快啦，都係唔係好熟啫呢條路。你哋中意搞車嘅呢條路係咪覺得好唔好玩呢？下次你都就行呢條路搞下啦，不過小心啲啦禮拜冇咩車就試下啫，冇立亂飛啦，咁都係。
都盡啦，冇咩彎路又俾堂車頂住啦 ，end of the test。都係試下啲冇咁平個路啦，入下啲咁崩路啦，睇下得唔得？不過都覺得 OK 啦。咁樣呢啲路梗行慢少少啦。啱今日嚟 camping 就行埋啲路試埋啦。好似我話齋啲路係會等多少，不過 OK 啦。呢個 suspension 可以啦。呢啲路咧可以慢少少嘅，唔係攞嚟俾你走嘅。最緊要唔會太蹬啦，仲載埋 equipment 響啦未？咁得啦。呢啲我哋叫 road test 啦rough road test 都 OK 啦，可以啦。呢個 suspension 可以試下啦。依家我哋都到 camp 啦。依家你就出 highway 啦，就試 highway test 啦，睇下點啦。響 highway 就因為 highway 就可以比較行快少少。不過咧，呢堂車近啊，啲1.0冇咩力水啦，冇計啦，移咗噶啦，係嘛？Like stand by 解快少少啦，睇下定唔定啦，呢堂車頂唔頂得順啦？120車啊，120啊，仲好steady啲，同車定啊。不過其實我踩多過120咗嘅，我費事講出嚟啫。最緊要車定啊嘛 ，suspension 得就得。連呢個 speed 嚟割車都覺得好順啊，唔會揈嚟揈去嗰個車，唔錯唔錯，冇 swinging 嗰個車。好啦，試咗咁耐啦，好 impress， 呢個 suspension 值得買。邊個愛換呢？可以諗下。Of course 有大啲嘅，咪可以試下呢個啦，唔錯呢個 suspension。就係咁啦，車就試咗啦，回家啦，拜拜。